度係冷盤嘅，哇都幾多喎，幾多嘢食，幾多嘢食喎。lunch buffet 都 OK 喎，lunch 都好多嘢食喎。買啲麵包 cheese 嗰啲。呢度係玉子燒，都好多嘢食喎。煙三文魚啊，OK 喎。呢度係魚生嘅，都好多人嚟喎，真係都好多喎。雖然今日我特登係今日其實就我同媽咪兩個再補足母親節嘅，因為之前母親節咧就係成班親戚嘅，咁我依家咧就想話自己呢個係甜品類，我就想話我同佢再嚟咯。呢度係海鮮炆意粉，西蘭花蝦球，佢有啲點心，栗子炆雞，猴頭菇雪耳煲糖排，滷水豆腐都有喎，OK喎。鵝油炒飯，等間要試下先。有燒雞，呢個係湯嘅金筍湯，忌廉金筍湯。豬柳配芥末醬，意大利雲吞配忌廉。呢個香橙燒汁，黑松露炒蛋粉。呢啲係嗰啲燒味啊，即係有師傅炸嘅。咁我又睇下邊度再有嘢影一影先。呢度係嗰啲有豬骨湯底即時淥嘅。呢個係川椒炒海鮮，南乳豬手，粟米豆腐海皇燈，三鮮炒芥蘭，泰式炒青口喎，三鮮炒芥蘭，昆布蒸海鮮，有炒龍蝦喎，呢度係咩咧？日式鰻魚，日式嘅，唔錯喎。咁我就一陣間就正式出嚟攞嘢食啦，睇下有乜嘢啱，都幾多嘢食㗎，唔錯。好啦，影到呢度啦。